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光正會客室。今次我哋一連兩集請到南方東英嘅 Barbara 上到嚟同我哋傾下喺美股波動市況下，投資者可以點樣靈活部署㗎。Hello Barbara。Hello Ricky。係啊，其實而家美股三大指數咧係一個調整期嗰度啦，咁但係個別日子咧其實都有反彈㗎喎。咁如果投資者想做兩手部署，可以點做呢？大家如果有印象咧，我哋南方東英其實推出咗好多唔同嘅槓桿反向產品啦。以前咧就係以一啲指數為主嘅，例如係我哋有納指嘅槓桿或者反向產品啦。咁但係啦，就算我哋睇翻 Max 7啦，其實嗰個走勢都有啲分化㗎。投資者都會話：咦，有冇得可以捕捉埋一啲個股嘅升跌浪咧？咁所以我哋南方東英咧喺2025年嘅3月尾咧，都推出咗亞洲第一批追蹤美股嘅個股槓桿反向產品啊！咁咧有冇啲個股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相關嘅產品？嗱，如果大家中意炒波幅嘅話咧，當然啦，除咗我哋頭先有講科技股之外咧，虛擬資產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特朗普概念股嚟噶嘛。咁所以咧，如果係揀一啲嘅美股嘅個股槓桿反向去做咧，我哋南方東英都揀咗兩隻嘅，分別就同虛擬資產相關嘅MicroStrategy 啦，即係大家而家改咗名叫 Strategy 啦，同埋 Coinbase 咁樣去做一個可以做兩倍提升啦，或者兩倍提跌㗎。嗱，如果大家有印象咧，我哋嗰啲嘅槓桿或者反向咧，以前就大家記得啦，係72開頭就提升兩倍，75開頭就反向兩倍㗎嘛。咁但係呢一啲嘅美股個股槓桿反向咧，就有少少唔同啦。77開頭咧就係提升兩倍嘅，而73開頭嘅咧就係反向兩倍嘅。咁至於點樣去記 Coinbase 同 Strategy 咧？Coinbase 咧就係11尾嘅，即係提升兩倍就7711啦，反向兩倍咧就係7311啦。至於 Strategy 咧就99尾嘅7799同埋7399去做一個配置。咁喺亞洲交易時段去留意一啲美股相關嘅產品咧，其實有咩優勢咧？嗱，如果大家咧知道咧業績咧通常咧都係喺美股嘅盤後嗰度公佈噶嘛，咁而經歷咗之前一屆特朗普總統嘅一個任期咧，大家都知道佢中意夜晚去發一啲嘅 Twitter 啦，或者有一啲嘅言論啦，甚至係聯儲局官員出嚟講話經濟數據等等咧，都係喺美國盤後嗰度發生噶。咁所以其實香港嘅投資者咧已經係可以喺亞洲嘅交易時段提前部署噶啦。最重要嘅就係如果客戶咧本身已經有光大嘅戶口咧，就可以直接透過你哋現有嘅戶口用港元或者係美元咧，直接去到捕捉啊，咁就可以咧提早咧喺呢一個亞洲嘅交易時段已經可以做到部署噶啦。明白晒啊！咁最後想問下你有冇持有頭先相關提及過嘅資產呢？冇持有嘅。好，唔該晒 Barbara。咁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咁我哋下一集咧 Barbara 就會再繼續同我哋介紹一下比較一啲受歡迎嘅熱門美股嘅相關產品噶啦。咁最後啦，大家記得睇完呢段片咧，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立即下載光正財富高，記住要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